開心果味係勁香咯，即係你會最想食多一啖。可能我唔係咁食甜嘢，係真係會有少少甜嘅。我呢個我夠，我唔想減肥。但係頭先個粟米真係好好食，要最 encore 個粟米。呢一個啊，如果你有食過杜拜朱古力嘅話咧，佢裏邊就係有咗呢個口感喺度，佢係有開心果粒，跟住佢做咗好似嗰個 cornflake 嗰個小麥脆脆嗰個口感喺入邊咯，跟住呢個好食喎。不過佢係一啲都唔甜嗰一種嚟㗎，即係如果你係諗住好似食糖冬瓜嗰啲老婆餅嗰一種，就唔係嗰啲咯。個開心果會有啲似福良園嗰個花生醬粗粒花生醬咁樣食落去，跟住同埋有好多脆脆喺度咯。但係佢個皮都唔會好甜。到呢一個，其實我對芋泥係情有獨鍾。我呢單嘢應該超級肥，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好中意食，多謝 Jenny 好台灣嘅味道。佢呢個係會令你好開胃嗰一種。首先嗰個肉鬆就係偏帶少少鹽味，即係鹹鹹地咁樣啦。跟住個包又好鬆軟啦，食到嗰芋頭加埋個麻薯，個麻薯會有少少甜，食埋連埋個芋頭，成件事又中和翻頭先呢一個肉鬆嗰個鹹味。呢個我都好中意食，大鑊啊！今次佢咧呢個表面有個醬喺度咯，佢勁似台灣早餐店嗰啲醬。